呢排發生嘅事，咩事啊？因為我前段時間一直都有關注睇你直播間，但其實依家就依家自己咧都有啲事又想同你傾下。Vivian， 你咩事啊？你講下。其實依家自己都有啲心裏有啲15、16咁，就唔知點算。咩事啫？你講下啫。即係我有個朋友咧，佢呢排唔舒服。你可唔可以走開啲啊，華哥？我呢兩日發現我有個朋友咧，佢突然間又話唔舒服。呢件事咧講係真係成匹布咁長。點唔舒服啫？唔舒服咩問題？因為我細佬以前咧同人哋飲酒打交，吉傷咗人。為咗呢件事，我哋屋企都賠咗20幾萬咯。因為當時係啊，蜘蛛膠係燉蜘蛛膠，你個 TSEY 啊，你講啊。因為當時呢20幾萬咧，對於我哋屋企真係好困難嘅。問咧所有人咧又借唔到錢，我老公咧又唔願意借呢筆錢俾我外家。我同你講。如果唔係我個朋友願意借俾我，我父母咧根本就解決唔到呢件事。因為我細佬吉傷我個人咧係有一啲社會背景嘅，即係一個好有背景個仔嚟嘅。我喺度都唔方便透露咁多。有啊，小梅晏啲啊。我明白你嘅意思啦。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曾經你個細佬犯過罪，然之後要賠一筆錢，但係你屋企借唔到，你老公亦都唔幫。係。嗰個男人幫咗係咪你個朋友？係。但係佢依家咧，因為佢真係好嘅朋友嚟嘅。但係知道我呢世咧都冇辦法報答佢嘅恩情啦。咁你冇辦法報答佢恩情，咁你想點啊？因為呢排咧聽講佢去檢查，佢話佢隻腎咧就唔係好好。我都去醫院咧都了解一下捐腎嘅有咩傷害，所以一直喺度猶豫。即係你嘅意思係捐啊？蜘蛛膠我等下攞俾你睇啊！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係。因為我身邊其他人咧都去做過，都唔啱，係得我同佢嘅腎源啦係啱嘅。我又問你咁，呢個鄉下妹話係咪想叫你老公捐？你唔係，你而家你係你捐係咪？係。咁我真係好難講喎，姐姐，即係你自己去檢查啫。老實講，如果咁樣嘅話。所以我依家真係睇到佢咧，心入邊真係好難受。咁其實你願唔願意去捐嘅啫？因為我願意咧，就因為又爭佢咁多嘅人情。多謝咩咩？咁你願唔願意噶？究竟？所以依家一直喺度猶豫緊。加上我依家又有二胎，你有咗二胎捐乜鬼啫？捐上嚟應該係唔願意噶啦。如果咁樣嘅，咁你有咗二胎，咁佢都知道你有個 BB 嘅喎。阿姐姐，咁你捐乜鬼啫？捐好痛嘅喎，我咪話俾你知喎，割咗嚿嘢出嚟嘅喎，割嘅喎，我同你講，鋸咗一半出嚟嘅喎。但係第一胎呢個女嘅唔係我老公嘅。所以而家喺度諗會唔會打個 BB 幫佢，但係我又驚我老公。唔係，我問你一個問題，你2分定係1分？1分。我唔識得講嘢。你1分係咪？係，從之前嗰個係未婚生，搵到依家呢個。即係你同之前嗰個未婚生，即係咩意思啊？你之前仲有個男朋友嘅，係，即係你未婚生咗佢出嚟，你而家個老公咧一齊幫你帶住呢個女嘅，係。
佢知唔知呢個女唔係佢自己嘅？知嘅。唔知，暫時冇同佢講。吓？我唔明白你講乜嘢喎？如果咁樣，即係你個女，你個老公知唔知㗎？應該知㗎。如果係咁樣嘅，你話同之前嗰個未婚嘅，呢個我冇同佢講，但係佢唔知唔知？點會唔知呢？你死火啦！你係咪想呃我？你老實講啦，你自己都講得唔清唔楚咯。你好啊，阿平常心啊，俊仔。佢老公係接盤俠啊，小圓。咩係咪姐姐？你而家呢個老公係你嘅接盤俠係咪？你同你老公嗰陣時，你老公唔知你有咗，你係當係同你老公嘅，所以你老公以為一直呢個女都係你老公，係咪姐姐？係啊。係接盤俠啊！佢個老公係，即係頭先一針冇講錯你啊，小圓，你感冒滾到瘟瘟燉燉，你而家轉數咁慢嘅，阿俊仔你講我個腦真係有問題。我邊有嘢講啫我？屌，佢講嘢都唔清唔楚，我講入邊嗰個姐姐啊，匿名啊，講嘢啊唔好吞吞吐吐，直接講啦，講一啲唔講一啲。阿姐姐你出聲啊！我都係直接講啊。哦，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唔知，咁你連上嚟好簡單嘅啫，多謝阿 Sa 咁啊，阿平常心你俾啲意見佢啦，或者阿俊仔，你願唔願意鋸個腎仔俾人哋啊？我唔願意噶啦。你上嚟梗係唔願意啦，姐姐，你而家你個朋友係咪知道你可以捐個腎俾佢？係咪？梗唔係啦，你諗清楚嗰個捐腎嗰個係咪嗰個男仔佢個女個老豆先啦？好亂啊，聽唔清啊，姐姐，你不如你既然你上得嚟求助，你將件事清清楚楚講啦。哎呀，聽得好辛苦啊，姐姐，你唔好講啲唔講啲，好似轉咗一陣間得閒接一段，呢段接啲，嗰段接啲。姐姐從呢一刻開始，你認認真真將件事前因後果講出嚟，唔好吞吞吐吐。冇驗過啊，我都唔知。我都話噶啦，嗰個男仔要捐腎嗰個都唔知係咪佢個女個老豆嚟嘅。係咪啊，姐姐？係咪俊仔講啱咗，姐姐？係啊。我都話你擠牙膏咁樣擠下咁樣都唔知，探險咁嘛，我哋喺度。係咪啊？係啊，發生過關係，但唔知道係唔係。屌，你同佢發生過關係，但係唔知道係唔係？咁如果唔係嘅就係你老公噶啦，即係你嘅意思，即係你同呢個男仔發生過關係，亦都識過第二個男仔定係點樣？我都交過男仔。我同你講，姐姐，你同而家呢個男仔發生完關係之後，跟住就同咗你老公結婚，定還是同咗你老公結完婚之後先同呢個男仔發生關係？你話俾我聽，姐姐。姐姐，你同呢個男仔發生關係嗰時，你結咗婚未？唔係。即係你未？你同呢個男仔發生咗關係冇幾耐，跟住同你老公結婚係咪？係啊。即係1個月之內兩個男人係咪？以前都發生過㗎，對。我唔理以前，而家我講俾你聽就係你同你老公結婚，就1個月之內你又同個男又同你老公，所以你呢個小朋友係邊個你唔知係咪，姐姐？係啊。咁你有冇驗過？冇。咁而家你到底係邊個你都未知㗎喎，咁你去驗下先啦，姐姐。其實你上嚟講乜嘢啫，姐姐，你上嚟求助乜嘢啫？真係唔明你啊！唉，辛苦到唔敢去驗啊！你唔敢去驗，你而家上嚟到底去求助小圓乜嘢？就想講啫，因為我有個朋友就係想幫佢啊，因為佢之前。係啊，佢唔係你朋友，佢係你契哥。
唔好講朋友，帶到節奏亂晒。佢係你個女，可能係你個女嘅親生老豆，係咪？唔好講朋友啦。咁你係咪想幫佢？如果你嘅意思係咪當你驗到，如果你嘅腎同佢配嗰陣時，你係咪好想捐個腎俾佢？係咪？係啊。咁你想點咪點咯，按你自己意志，你點樣諗咪點做咯。姐姐你18歲，你成年人，冇人阻止到你㗎。你糾結乜嘢啫？想啊，但係依家二胎又想打佢。我唔講啦，小燕好辛苦啊，同呢個姐姐。姐姐你中意點就點啦，我唔講啦，好辛苦啊。唔知講乜到，我而家唔知講乜嘢。我都唔知你講乜嘢，你講乜鬼啊？我唔講，我落咪。唔好咁快落去。你講乜嘢啊？我老公又會同我離婚。你嘅意思係咪你要打胎，你老公就會同你離婚？你想劏，你想要捐俾呢個男嘅係咪？係啊。倒數第一咪。喂，你好啊，姐姐，你講。我想問下你二胎係邊個嘅先？依家嘅老公。二胎係而家嘅老公，你想落咗而家老公嗰個，咁就去捐個腎俾你契哥，係咪咁嘅意思啊？定還係你其實你而家知道你嘅嚇？係友誼中朋友啊，唔係契哥。咩有啊？老實啲啦，朋友你都可能係你個大女嘅親生阿爸啦。嗱，老實講，你係想你自己捐，定係想叫你個大女捐先？你唔好話俾我聽，你而家猶豫緊，唔係你自己捐，你係想猶豫緊叫你個大女捐啊？係真係朋友啊！我個女依家好細咋，先6歲幾。你到底想點？到底想點啊？轉頭又講個女咁樣得，咪你個朋友咁樣嘅？你呢一次過講晒前因後果，等我哋清楚咩事先啦。你好似我阿料咁樣，就跌一啲出嚟。我依家就好猶豫，捐就唔捐好。其實好簡單嘅咋，捐同埋唔捐，你猶豫乜嘢咧？我同你講啦，你要唔要繼續要？你要唔要而家呢個老公先？你講俾我知。我答你啦，佢其實係愛佢嗰個病咗嗰個多啲嘅。你要唔要而家呢個老公啊？都要嘅。吓？要唔要？要啊！咁你要呢個老公嘅，你哋講，倒數第一咪出聲，你冇phục聲。正經啲講嘢得唔得？半日先至噴2個字出嚟，你想點樣？你想係捐跟住離婚，定係想捐又唔離婚？想捐又唔離婚。咁你點樣同你老公解釋？你點樣同佢講你要捐？你點樣同佢去解釋同埋接受？你要落咗佢個 BB， 然後去捐個公救人，同埋你以後可唔可能再懷孕？你嘅身體承唔承受得到再懷孕？唔知啊，所以就問下你哋。然後就係你老公同唔同意先？如果你要嗰個捐嘅話，未有同佢講啊。未同佢講啊？咁你糾結啲咩啊？你先同佢講啊！因為佢係無論喺法律上定係喺你嘅情感上邊，佢嘅意見係好重要嘅喎。我問你啊，問你一句話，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聽到。個 BB 幾多個月啊？5個幾月啊？喂，咁啊唔使諗啦。唔使諗啦，5個幾月你點落啊？呢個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係咪我啊？係啊。Hello，你講係想同呢個姐姐講啊，做人呢就唔可以咁自私嘅。已經叫個老公同你養個女，老公而不知情之下養，你呢家呢話要將個腎去送俾你嘅情人，但係呢，你呢個身體呢就要你老公繼續去保養你、養你，然之後仲要將老公嘅BB 攞咗佢，咁點解咁自私呢？其實你可以偉大，你可以用愛，
不過你要離開呢個家庭，你去獻你嘅神出去，帶埋個女走，各有各人嘅生活，咁樣先至係我個人覺得咁樣先至係公道嘅。好啦，我講完啦。但係人命唔夠麼？因為我爭佢有好多啊。咁你個肚入邊個 B B 係咪人命嚟啊？你爭佢好多，咁你咪欠咗一條人命啊？咁一個係你骨肉至親，你個骨肉至親貴啲啊，定係呢個對你恩重如山嘅人呢貴啲呢？仲有就係咧，呢個關乎你一生嘅幸福噶喎，點樣一生嘅幸福啊？咁你個老公噶喎，你老公嘅後嚟噶喎，你割咗之後，你可唔可以有 B B 啊？倒數第一咪？喂，我朋友個老婆都求我，叫我倒數第一咪？阿明我阿小賢，係啊，你講啊！哇，佢咁偉大啊，不如全部都冇攞啦，獨自獨行好過啦。即係點啊？叫佢唔好攞啊，又唔好去見個神，又唔好攞個仔女啦，又唔好攞呢個家啦。一個人邊會有法？好似你72變啊，馬老王啊會變啊，真係。你佢嗰啲錢，你都可以慢慢還啊嘛。但係你老公嗰個 B B 係嗰個你個 B B 嗰個你準備要出生喎你。喂，你好啊，姐姐。其實咧，我想講咧，呢個女嘅講嘢講到一嚿嚿咧，講到死唔斷氣咁。其實佢個 B 根本就唔需要考慮，個 B 已經5個月啦。有乜可能為咗一個外邊嘅男人去落咗自己個老公個 B 嘅咧？個腦係諗乜嘢嘅咧？佢梗係有病啊！佢個心好亂啊！有乜好亂啊？你有乜好亂啊？你個胎係自己個老公嘅，你如果俾個老公知道個大女唔係佢嘅，你仲要落埋佢個 B， 你唔怕滅門嘅咩吓？有冇腦嘅啫？其實呢個姐姐講話佢啱啱佢個朋友個老婆咧都求佢捐個腎俾佢個老公，咁我想知道你朋友個老婆知唔知道你哋呢個關係㗎？姐姐，喂，第一咪個姐姐啊，佢哋即係佢老婆唔知你哋嘅關係嘅，純粹係當朋友咁樣求你捐個腎俾佢老公。係。如果你有咩好糾結啫？會淨身出戶啊！淨身都抵啦，你又谷人哋幫你養咗便宜女咁耐，你仲想貪人哋啲乜嘢啊？如果你真係要捐嘅話咧，你呢頭家就冇噶啦。哇！咁咪你唔攞呢個 B B 咁，你頭先係幫佢咧，你唔攞呢個 B B 咁，你嘅時候嘅幾時復現啊？你身體幾時復現？1年半載啊？嗰你嘅情人都冇啦，上山牽啦，真係傻女嚟。肯定你嗰個老公生咗個 B B， 你就去見啦。嗰個最好嘅，你只係嚟就所謂淨身出戶啦，起碼都留幫人哋嚟，都幫人留個後啊嘛，真係都唔知你諗乜鬼。我老公依家經濟都可以啊，有100幾十。你可以啊嘛，佢生個 B B 出嚟先行嘅，即係你男朋友捐嗰個器官嗰個男朋友咯。你係咪想啊？如果你想姐姐咁樣啦，姐姐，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想分咗佢，得咗嗰啲錢，然之後咧再走去捐俾呢個男嘅，係咪咁嘅意思？係啊。你都發癲嘅真係。人哋俾人哋知道你個女唔係佢啩，佢唔勾你100你都好啦，真係。你咁樣啦，好唔好？你叫你老公上嚟啊，我勸下佢好唔好？我同佢傾好唔好？呢啲錢我都有份賺㗎，分後賺㗎。你出鬼真係冇分賺啊嘛！佢真係極品嚟嘅，佢話佢自己有份賺嘅，咁你點啊？即係我哋就先唔夠佢嚟，我都唔會咁樣做，有冇佢？一水，你講啊，一水。Hello，
你講啊，一水講得好鬼死難聽啊，講得一嚿嚿，可唔可以叫佢咧從頭嚟過，慢慢講啊？唔好啦吧，再從頭嚟講，我死俾你睇啊！個發瘟嘅你，佢啊真係講嘢好辛苦啊！我聽到。我話俾你知啊，我話俾你知，你咁講話，我即刻咧拉黑佢，話俾你知。我唔知道佢邊個嚟啫咁講。嘛，佢講得我真係聽到我頭都暈埋啊！真係。你千祈唔好一水，屌你咁樣煽動佢，我死過你睇啊！唉，小儀姐姐，平完我小儀姐姐，我想同你買鱷魚肉啊，嗰啲咁嘅嘢咧，我撳落去咧買唔到，你係咪10點後有得買啊？唉，最啱聽你啲，我回關你，我關注咗你嘅啦，其實係啊，但係我同你傾唔到偈啊！你有冇我個 WeChat 啊 ？WeChat 有啊。你有我個 WeChat，你直接揾阿梁仔得噶啦。我梁仔點揾啊？咁你咪有我 WeChat 咩？有啊。微信喎。係。咁我拉群直接揾阿梁仔得噶啦。好啊，你同我拉啊，因為我要買嘢啊。你叫乜嘢噶？你叫乜嘢噶？我啊，而家唔係啊，你喺我 WeChat 你叫咩名啊 ？WeChat 應該叫 Fanny 咯。哦，你叫 Fan 啊？FANN 係咪啊？FA。我知道你啦，知道啦。LY。知道啦，我拉阿梁仔同埋你一個群。好，我想買嘢啊。買鱷魚肉係咪？係啦，你解小儀姐姐，你咁鬼醒目嘅。你啱先講過啦。係啊，我要買一斤。好彩啫，我話俾你知，真係嘅。你講呢句話好啊，陰公，你唔好叫佢從頭講起啦。如果唔係，我真係絕捐。我今日咧聽到卵痛啊，你知唔知啊？卵痛啊！人哋話春痛，我卵痛啊！我驚你有病啊！今日唔驚啊！呢個阿灑佢話咩？嗱，姐姐不如咁樣啦，好唔好？你叫你個老公連上嚟啦，你中意嘅好唔好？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絕經噶啦，好唔好？同你傾到我。小蓮姐姐，你好阿灑，冇錯，一咪傾下偈啊！咁你同佢傾傾啊。其實咧，你嘅心，我知你好難受啊，因為嗰個係你以前你愛嘅人，佢哋係有咁嘅病，我知道你個心係好想去為佢做翻啲嘢。我唔想噶，我話俾你知啊，除咗我自己嘅身體咧，我好重要噶。你叫我咁樣嘅話，我唔制噶。但係你要知道，你老公對你唔差，你又喺埋一齊咁多年，即係你點樣都好，你老公都幫你養咗個女咁耐，咁點解你唔幫你嘅老公生埋個 B， 然後你先至去捐呢？哇！多謝你嘅大笑，好靚啊！你生咗佢先啦，好唔好啊？真係噶，即係你生完個 B， 你點樣去幫佢都好，係冇人會話你噶。你就算離婚又好，點樣都好，盡翻你自己要話去還嗰個心咯。但係就我都想你生完個 B 先好。你喺唔喺度啊，姐姐？喺度。但係灌戒唔到咁耐啊，捱唔到就天意啦，捱唔到就天意噶啦。我同你講，你為咗呢個男人，你毀咗你自己，毀埋你頭家，你何故何苦何必呢？你話我俾翻一筆錢佢，我可以俾，但係你咁樣嘅話，你到時候如果你自己感染呢，到時候咧你釘雞咗，你點算呢？你想唔想釘啊？同埋太大犧牲啦！你肚裏面嗰個係一條人命嚟嘅，而且你劏咗出嚟，你個老婆、你個老公唔要你，出邊嘅人都唔會要你噶。唔好俾千呼萬罵，真係噶！每行一步要諗清楚。你唔係啊，你仲害埋你自己啊！你衰格害咗你自己，我冇所謂啊！多謝黑色嘅夜晚吓。但你害咗另外一條命呢，你不如生咗佢出嚟，佢捱到得嘅，咁你咪自己送上去，然之後呢，可以嘅就長命百歲咯，唔可以嘅咪一齊上西天咯，係咪？嗱，有一個做法呢，你話你而家有啲錢啊，咁你啲錢係佢老公啊，唔好講啊，呢個阿嬸。唔係啊，攞啲錢出嚟
幫佢做下啲咩檢查啊、透析啊，一路慢慢拖住先，拖到你生咗啦，然後你再去捐個腎俾佢咯。啲錢咧係你老公嘅，你唔好鬥你老公啲錢啊！你自己有能力嘅，你自己要揾啊，姐姐。唔係啊，婚後一齊揾㗎。婚後一齊揾嘅，你婚後你分清楚，你先至好幫助啊！你唔好亂幫助啊！咁你睇下你外家有冇錢咯？你外家有錢嘅，或者你外家有屋嘅，你賣咗啲屋咯，佢幫過你細佬啊嘛，你咪賣咗你老豆老母啲田地去幫翻助佢咯。你可以同你細佬傾，呢個人曾經幫過你嘅，或者會唔會揾你細佬咧？傾下，真係呢個係佢曾經救命恩人。一於就咁樣啦，揾你細佬啦，揾你阿媽啦，你阿媽睇下驗下你阿媽個腎仔得唔得啦？得嘅話咧，叫你阿媽或者叫你細佬亦都驗下啦，再得嘅叫佢嚟啦，咁樣我咪可以救人一命勝造7級牛頭咯，啱唔啱啊，姐姐？一於就叫你細佬或者叫你老母啦。你細個老公好多倍啦。喂？咁我後尾我咪接受咗佢啦。喂？係啊，咁快啊？一直好猶豫。猶乜閪啊？唔好猶豫啦，你喊都冇用㗎。我哋仲喊先，你聽日叫你老公上嚟啊！你夠膽嘅，講清楚同你老公。咁樣同你傾，因為我感受到你嘅難受，咁所以我仲難受啊！我聽到我話俾你知，我都講咗好多個方法俾你聽，但係始終最後嘅一句説話就係你。真係唔好夾咗你呢5個月嘅 BB。係啊，會詛咒你嘅啲人。真係個業嚟㗎。仲阻鳩住我賣嘢先啊佢，我真係冇心機啊。真係㗎，姐姐，你點樣都好，你諗點樣生咗出嚟啊！嗱聲去捐咗佢，生咗出嚟好唔好？係啦，冇錯。好唔好？放你落去先好唔好？唔好傷害呢個生命啊！你生咗出嚟先啊，姐姐。唔出聲嘅話，我送你去，你自己出心啦。你想上西天，你就上西天係啦。你點呀？喂，叫我老公上。屌！你而家咪叫啊！我話俾你知啊，我賣嘢噶。唔係，你哋翻去慢慢諗下先啦。我苦口婆心咁樣同你講，即係。希望我都會講解到你，等你慢慢去分析啊，點樣。但係你都戇居嘅，叫你老公上嚟喎，你發瘟喎。係咯，你無啦啦嗌你老公上嚟做乜嘢？快落去，阻住我賣嘢，係咁先啊，好唔好？你落還落，唔好亂嚟啊！落去，落，真係嘅，唔好亂嚟啊！做乜鬼啊米粉？我阻鳩我賣嘢啊！ Hello， 小婉姐姐，做咩米粉？賣貨啦，落去啦，姐姐。我已經趕咗佢落去係嘛？唔係佢落去，佢自己落咗去，唔係我趕落去嘅。哦，佢跳咗落去啊？係啊。OK 啦，賣貨啦你，冇嘢啦，唔該。哎呀，阿一水嗰度好嘈啊，一水，所以咧嗱，你哋等等咯，直播間嘅朋友仔。 你買過啲乜嘢？收到過我嘅嘢嘅話俾我知，唉，真係拖咗半個鐘，激到我死啊！嗱，嚟，唔係啦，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要嗰個？嚟，我賣鱷魚肉之前，你哋唔係唔買腐乳菌嘅朋友仔吓，唔買腐乳菌嘅朋友仔，你哋有冇人買過平貝嘅？有冇人買過平貝嘅？